大家咧都知道我好中意食海鮮噶啦。咁咧今次用一個好特別嘅調味，整一個大人細路都啱食嘅涼拌海鮮拼盤。夏天啊，燒燒薯啦。今次嘅味道咧，比一般之前整嘅有非常唔同嘅地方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唔熟唔食，我係 Arthur。今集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喜歡整嘅海鮮餐。你可以用好多唔同嘅海鮮嘅，可以用蟹啦、蝦啦、龍蝦啦、聖子啦、帶子啦，甚至乎好似我哋今集呢啲最簡單嘅普通嘅基圍蝦啦、沙白啊、帶子同埋啲鮑魚。最緊要咧係啲海鮮咧要夠新鮮，啱啱隻蝦就喺入邊跳咗出嚟嘅，係啦，未死嘅，係啦。咁咧鮑魚咧擦乾淨之後咧。記得咧要將佢嗰個嘴巴入邊嘅內臟啦，佢個腸啦就要拎翻走啦。為咗鮑魚容易啲熟咧，我哋可以喺鮑魚上面咧就介少少花啦，令到佢咧就容易啲受熱，容易啲熟嘅。最離唔開嘅就一定係醬油，佢基本嘅底味，全部味道啊精華就靠個醬油咧去幫個海鮮咧係提鮮嘅。今次咧介紹呢一隻咧就犀利啦，係用李錦記嘅頭道原釀海鮮頭抽，係啊。咁咧，佢就係冇添加劑啦，冇人造色素咧，係一個好健康、經過咗多重發酵嘅頭抽。除此之外咧，最特別地方可以望下呢一度啊，係有鮑魚嘅精華，提升鮮味之外咧，係鮮中帶甜嘅喎，可以幫到我哋煮飯嘅時候咧，係提升海鮮嘅鮮味。好，呢個時候我哋煮飯撈醬先。我哋眼前嘅調味料全部都可以喺超市好輕易咁買到翻嚟，大家只係需要跟翻熒幕比例咧調校翻咁就 OK， 非常之簡單嘅。哇！真係唔同味喎！嗱，我哋煲起啲水，然之後咧就俾啲葱啦、薑啦、些少嘅花雕酒，咁啊就用呢兜水咧去煮嗰啲海鮮嘅。咁啊就分批做啦，咁啊先放啲帶子落去。今次帶子咧就有6隻，咁啊全程猛火做就得噶啦。我哋要煮到啲帶子咧去熟透啦，去甩殼咧，咁就為之 OK。係啦，咁啊其實你見佢差唔多滾翻起啊，差唔多好快，因為啲帶子本身咧就唔使話煮太耐嘅。同埋啲裙邊啦，如果大家係留翻起嘅話咧。佢一攣起其實就可以拎翻走噶啦，因為裙邊咧佢煮嘅時間咧相對仲可以短啲添。咁你見到個帶子浮起或者係甩殼咧，就證明佢熟噶啦，咁啊唔好再煮落去拎翻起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烚太耐咧，佢就會好易老嘅，唔好食噶啦。咁至於個殼你要唔要就自己選擇啦。我覺得個殼咧攞去浸啊唔係太過衞生啊。如果假如大家想用翻個殼咧，建議大家就拎翻出嚟都洗翻乾淨，消一消毒先至好用咯。OK， 嗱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將啲殼咧就撈翻起佢先。當兜水咧重新再滾翻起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剩餘嘅海鮮咧就全部倒晒落去㗎啦，包括啲咩沙白啊、鮑魚蝦，全部都車晒落去。咁咧呢一步咧都係用個猛火做。咁其實咧蜆開口就熟，蝦變橙色攣起就熟，鮑魚甩殼就熟。咁所以其實呢一步咧就可以更加容易處理，用目測都處理到㗎啦。咁但係點解我哋啲帶子就唔好咁樣做咧？因為帶子咧佢受火嘅時間咧唔可以太耐啊！如果你擺埋落去嘅話咧，咁就比較難揀翻出嚟啦，咁就有機會會容易煮老啦。咁我通常咧就會係分開做嘅。咁假如大家係有蒸格嘅話咧，都可以用蒸格咧係將啲海鮮啦去蒸熟嘅，即係例如係將啲帶子攞去蒸熟佢咧，其實都可以嘅。咁其實呢一步咧，最主要咧一定要咧就係要將個水煮滾。咁當佢一滾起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咧好多海鮮都已經熟㗎啦。咁咧就見到啲蝦咧就變咗橙色㗎啦，同埋咧就變咗 C 字形。咁當啲蝦變咗 C 字形嘅時候咧，就代表佢已經熟㗎啦。咁我哋又可以將佢咧就滗翻出嚟。咁其實咧有啲沙白咧就已經開咗口㗎啦。咁我哋都可以咧將佢哋咧就攞埋出嚟。咁呢個時候咧鮑魚都熟㗎啦，拎翻起佢先。我哋就隔起晒啲海鮮㗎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就將佢哋全部倒晒落去兜汁度，係啦。咁咧就將佢哋撈一撈佢啦。咁假如大家係唔想等嘅，你都可以直接去當係一個醬去點嚟食，都好惹味嘅。咁假如大家擺得嘅，你擺過嘢都冇問題嘅。試翻粒帶子啦，個帶子仲啱啱好軟滑，好味啊！好啦，咁就唔好講咁多，快啲落去超市咧買翻支李錦記嘅頭道原釀海鮮頭抽翻嚟試下整下啦。嗱，啲海鮮我哋浸咗一晚之後咧，你見到咧啲肉嘅顏色已經係深色咗，入咗味噶啦。呢個時候就擺盤啦，擺靚之後咧就淋翻個汁，少少嘅芫茜葉，咁咧其實咧就 OK 噶啦。咁蝦肚嗰度咧可以剪開少少咧，令到佢浸嘅時候咧容易啲入味。今次呢個比例咧，你放心，一啲都唔辣，仲要係好好食、好惹味嘅。咁就記得啦嚇，要落街咧買翻呢支李錦記嘅頭道原釀海鮮頭抽先至啱使噶。OK， 我哋今次分享咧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。喜歡記得整俾朋友食，分享俾朋友叫佢整俾你食，同埋記得 CLS 讚好訂閱。下次見，拜拜。